揾佢睇樓唔容易，今日帶你睇真啲。Hello， 大家好，我係 Sherry。咁今日亦都係嚟到咗碧海銀湖啦。咁主要睇翻我哋130平嘅臨湖別墅噶啦。咁而家我亦都係喺示範單位呢度嘅，而家再同大家去回顧下呢個樣板房嘅戶型先。嗱，跟住個鏡頭入嚟啦。咁啊睇翻咧，而家我去開發商呢個門咧真係好靚，但係唔係交付標準嚟噶，要同大家講翻啦。但係如果你自己要換嘅話，肯定可以換得比佢更加靚嘅。咁睇翻我哋入嚟咧，基本上其實呢邊咧會係一個車位嘅位置嚟㗎。咁啊，如果你中意嘅話咧，褪入翻少少咧，你除咗可以泊台車入嚟啊，再做翻個屏風啊，亦都係 OK 嘅。其實咧，我哋之前咧好多客戶買咗咧揾我哋裝修咧，都會出邊啊全部做翻嗰個玻璃嘅一個隔熱頂啊。其實咧入邊室內空間可用空間亦都係更加多噶啦。咁示範單位呢邊咧，佢主要呢邊係做翻個 BBQ 嘅一個休息區域啦。咁但係我哋旁邊呢度嘅話，仲有休息區域㗎，你睇下。咁佢其實嗱，我哋呢邊咧130平嘅話咧，佢係主樓同埋副樓咧所結合組成噶嘛，出邊係一個花園。但係如果你中意嘅話，可以利用埋呢度空間。如果係之前你哋有睇過我出過一個裝修概念嘅視頻嘅話，其實都知道啦。我哋有啲客戶咧喺呢度嘅頂啊，全部咧係填晒佢啊。咁跟住呢邊做翻飯廳位置啊，亦都係 OK 嘅。咁但係睇翻我哋開發商嘅交付先啦。咁出邊副樓咧會係一間套房嚟嘅。嗱，睇翻咧係套房個位置啦。咁啊，如果平時咧你有客人啊同你一齊過嚟啊，或者長者啊家人過嚟嘅話，住喺副樓都 OK 嘅。如果佢唔想上樓梯嘅情況下，亦都係套房啦。好啦，咁我哋再睇翻室內嘅空間啦。咁我哋睇到咧外立面咧會係一個2層嘅別墅啦。但係我哋呢邊嘅北邊別墅咧係可以做到4層嘅，因為咧佢上面除咗可以加建之餘，仲可以做埋呢個地下室嘅。睇翻我哋室內個空間啦，咁啊樣板房咧，佢1樓嗰度咧就打咗一間房，後面咧就會做翻個飲茶嘅區域啦。咁呢邊嘅話，亦都係一個餐客廚一體嘅大廳啦，非常之闊落啦。咁重點咧，我哋呢套別墅咧係前後花園嘅。咁啊睇到出邊咧，仲會有一個花園係臨湖嘅，對住我哋嘅湖景啦，仲可以搭建埋呢個遊艇碼頭先。我哋跟住鏡頭落嚟睇下。咁點解話佢會做到一個地下室呢？咁嗱，睇到咧，其實我哋呢邊咧靠住湖，我哋係成個別墅咧係升高咗2.8米左右啦。咁見到而家咧，其實有幾多嘅別墅咧喺度裝修緊㗎啦。呢條拉咧已經係基本上咧有好大部分咧喺度裝修緊啦，已經係裝修入住嘅。我哋都見到啦，佢其實咧有好多咧會做埋呢個地下室嘅。咁啊，至於你覺得需唔需要用到咁多空間咧，就睇翻你自己㗎。加上咧早幾日嘅話咧，呢邊啊物業啊都喺度清緊河入邊嘅一個海草，哇，仲見到有魚添。好啦，咁啊，如果你需要做呢個遊艇碼頭，自己可以做下，或者咧，如果係唔需要嘅話，做翻地下室都 OK 嘅。咁見到咧，其實咧嗱，好似如果你要加建到第4層，亦都係 OK 嘅。嗱，而家我哋都見到係可以加建到噶嘛。鏡頭攝影師唔該俾一俾鏡頭，話俾我哋嘅觀眾朋友知，我哋呢邊咧係可以加建。3樓嘅，即係加埋地下室，係總共係4層嘅。呢個咧對於我哋嚟講係合規嘅哦，因為咧基本上咧做下地下室嘅都會經過我哋呢邊公司啊去幫佢申請噶啦。咁睇翻我哋外立面咧，亦都係比較靚仔啦。見到嘅話咧，我哋基本上啦，我哋嘅大廳啦，以及2樓嘅主人房嘅話，亦都係一個大片嘅一個採光玻璃啦，所以睇到嘅景觀咧，亦都係非常之靚噶。好啦，咁啊事不宜遲，我哋再上2樓睇下先。咁啊，如果係溫泉池嘅話，我哋基本上咧都唔會整喺呢個前花園啦。咁啊，溫泉池都會起喺翻我哋嘅臨湖花園呢邊啦，可以睇住我哋咁靚嘅湖景啊，泡住呢個溫泉，亦都係 OK 嘅。咁咧呢邊咧就做咗個雙池位置都係 OK 嘅，睇你自己係點樣去設計翻。我哋有啲客戶咧就會叫我哋設計方形啦，或者係做一個比呢個更加大嘅溫泉池一條過去，因為佢比較多屋企人一齊過嚟度假嘅。咁啊最緊要睇翻你自己啦。咁我哋睇翻咧1樓嘅空間呢邊咧，仲有一個衛生間啦。3段式嘅公衛啦，咁啊呢邊本來係一間房嘅位置咧，咁啊基本上可以通埋出邊花園嘅。但係你覺得出邊其實我哋有咁多房間都唔想做大個廳，可以打咗呢間房做多個休息區都仲唔得啊 ？OK， 我哋而家上2樓睇下先。
嗱，睇翻2樓嘅話咧，我哋呢邊咧就會係2間套房啦，亦都係睇住我哋嘅湖景嘅。咁啊，我哋鏡頭咧比一比我哋呢邊嘅套房啦，睇翻呢個咁靚嘅一個湖景啦，同埋咧我哋呢邊咧亦都係用翻呢個雙層玻璃㗎啊！哇，沖涼都仲可以睇埋湖景，你睇下。但係咧，平時自己沖涼，因為開住燈咧，最好用翻呢啲遮光嘅百葉簾啦，要提醒一下大家哦。嗱，咁啊，再睇翻我哋主人房嘅位置啦。我哋主人房嘅話，亦都係睇翻咁靚嘅湖景嘅。咁啊，我哋嘅樓間距嘅話咧，都會有68米左右。其實樓間距相對嚟講係比較足嘅。咁啊，加上我哋呢邊嘅話，亦都係睇到日落啦。咁啊，對面而家我哋見到有啲山景，其實佢就係財神山嗰邊啦。之前我都有去行過嘅，嗰度其實都係唔錯㗎。其實哇，住喺呢度仲可以對住財神山，真係唔錯喎。咁我哋嘅創意樣板間呢個主人房嘅話，咁佢擺咗個浴缸喺度，咁可能就係突顯佢溫泉別墅嘅特色啦。咁你可能就好少會有客戶朋友中意喺主人房嗰度加個浴缸，但係你可以裝喺嗰個衛生間入邊嘅，睇你自己係點樣 design 嘅。如果你唔識得點樣去設計嘅話，亦都可以揾翻 Shirley 呢邊幫你出翻呢個設計方案啦。咁啊，呢邊亦都係有衣帽間嘅一個位置啦。咁我哋大約其實咧之前有睇過碧海銀湖嘅朋友咧一直追住我哋頻道睇嘅，其實我之前咧亦都係將呢個別墅嘅細節位咧，亦都係解釋得非常之清晰㗎啦。咁再睇翻我哋出邊啦，我哋主樓出邊咧仲有一個露台位置啦，露台嘅話咧亦都係可以連接翻我哋出邊嘅副樓嘅。嗱，睇到如果係你呢邊咧，如果係冇填平嘅話咧，咁啊你可以連翻呢個副樓啦。咁啊，攝影師跟我過一過嚟，睇到我哋碧海銀湖呢邊嘅外立面結構先。嗱，我哋睇到陽台一個位置，跟住咧你見到佢仲有一個鋼構結架嘅，係可以連翻呢個副樓，即係意味住你可以喺呢度咧做一個連廊連翻我哋嘅副樓。副樓呢邊你亦都可以做翻呢個玻璃屋啦，或者係呢個露天嘅一個活動區域。其實我哋好多客戶咧都仲有係咁樣做住嘅。咁可能而家咁我哋呢邊咧咁而家夏天啦，啲樹長咗比較多葉。而家我哋都可以睇到對面嘅有幾套裝修好咗嘅，都睇到佢係露天花園已經係做好咗噶啦。如果你覺得實在係唔夠住嘅，可以做翻個玻璃屋嘅。咁入邊可以做翻呢個瑜伽室啦、麻雀房啦、電競房啦，亦都係冇問題噶。見到我哋樓上其實都仲係可以加建翻多一層噶啊。咁啊，我哋而家咁曬，我哋翻入去先。今日真係烈日當空啊！但係睇到嘅景會更加靚啊！因為之前冬天過嚟嘅話，睇到碧海銀湖呢邊嘅話咧，都仲會有翻少少霧水啊！睇到嘅嘢都冇咁清晰啊！但係今日咧，哇！諗唔到睇到真係睇到好遠都好啦，嗰啲樹咧都係好清晰，個景更加靚啊！嗱，而家我哋喺度睇到個湖面咧波光粼粼啦，非常之舒服啊！佢又清咗一部分海草啦，咁啊直接講係未清完嘅，咁但係起碼我哋嘅開發商係會做呢個動作啦，清周邊嘅一個雜草啦。水入邊嘅海草啦，以及係一個岸邊嘅嗰啲泥啦，佢起碼會做呢一層動作，會交付到俾我哋業主。加上咧，見到碧海銀湖嘅話，佢3期嘅二區咧，亦都係比我哋之前過嚟咧，真係工程進度好快。我每次嚟咧都一個樣，但係我今期嚟得比較多啊，因為咧比較多客戶咧過嚟購買碧海銀湖，我都非常之多謝相信我哋呢邊嘅業主啦、新業主啦，咁啊亦都係非常之感謝佢哋相信我可以幫佢順利完成呢個手續啦，咁亦都係恭喜佢哋嘅。咁好啦，咁啊同大家講翻啦，碧海銀湖嘅話130平嘅話，現樓單位咧就已經係賣晒㗎啦。咁如果你係中意呢個單位嘅話咧，可以等翻我哋嘅3期二區呢邊嘅。咁3期二區嘅話，佢會分4條拉去開嘅。咁佢一共係200套啦。咁其實咧，臨湖單位相對嚟講，亦都係冇幾多嘅咋。但係而家佢開住第一梯嘅話，其實價錢亦都係非常之優惠嘅。咁佢有某部分嘅一個臨湖別墅嘅話，佢195萬。
左右咧就可以買到啦。咁當然啦，咁都要睇翻呢個位置啊，單邊位個花園大少少咧，相對嚟講都係200萬出頭。點解佢會比我哋2期或者係3期嘅1階平咗咁多咧？因為佢會係一個期樓啦，會係等到明年嘅27年嘅12月先至會交付嘅。咁到時候佢慢慢再開賣嘅話，價錢亦都係會越嚟越高嘅，即係越近交付時間嘅話，佢亦都係會價錢越高噶啦。所以如果係中意呢個130平臨湖別墅嘅朋友，如果你又唔急住住嘅話，而家可以快啲落手買呢個單位先啦。好啦，咁啊今期咧我哋睇呢個130平嘅碧海暗湖別墅咧，咁啊今期咧就到呢度啦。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咧，亦都係可以聯繫翻 Shirley 攞更多詳細資料，或者帶你嚟到實地睇樓嘅。好，咁我哋下期咧亦都會同大家講翻呢個170平嘅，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